攬，秒攬。緊。射啊！攞走啊！攞走！攞咩手啊？落手點解落手啊？落咩手啊？喂，打唔到啊！對面高我喎，咩話？我哋都計呢個頭髮睇差唔多高嘅。邊度啊？世界啊！打嗰邊爭咯，點去收皮？Quinton， 捉聲都有啊！冇foul啦呢啲。阿聲你做乜嘢啊？底線啊！底線！衫都唔隨時打啦嘛。咁俾人禁賽佢。34。喂，好啊，補翻。好似。快哥，卡士。你攞。卡士嗌佢啊，卡士。Mason，help Mason。我係咁高嘅。Good try。升中啊！3比43。冇夠啦，而家夠啦。41比30。打晒。OK。啱啱開波，好似輸緊4分到咯，好緊湊。4分？4分？5分咯，好冇？對啦，真係太過平。走步。哇！強姦。呢個醒目咯，自己做咗攞翻。我就教你嘢。阿東正喺度跳緊嘅。都係隔離隊嘅咯，佢幫隔離隊啊。阿邊個咧？打死我！東站咪跳嘅。B grade 啊 B grade。That's my man. That's my man. 好
你嘅數。第2波，第3咗。開咗，咁得意嘅幫你翻出去。哇！面啊！呢個俾邊個啊？快去！貪我貪我。你可以俾錢我，我係凍到轉邊 ，good judge。OK, good. OK. 好啦。走步啊！有人落手。我要踢翻命啊！唉，我仲發誒罰喺底死嘅啫。唉，真係手真係罰人，點解？That's my man。好重啊！意外㗎。算啦。喂，要嗌啊！唔好嗌，真係唔好嗌，真係唔好嗌，真係唔好嗌。過晒！好似俾人睇喎。走個嘴嗰度送死啊！喺西中啊！Good pass. Yes. 走。你哋美國分開住，冇人打喎。走俾波啊！係要去個高嗰度喎，係要挑戰人哋。舉手啦！快啲！過去！ 冇信心。
未睇定個攬度幾多手，佢哋佢係秒啊，成太急啦！突破。犯規你哋會唔會唔夠人家？會唔會唔夠人家你哋？邊人？打去邊人？升中啊！大波啊！拗底啊！邊人？拗底啊！升中啊！升中啊！呢啲嘢唔使講啦。冇翻手，翻手，翻手，哇！係唔識入波因為我唔識射。哦，入波。Yes, yes。許晨。回翻。Yes, yes。哇！撳咗都唔得，哇！收啦呢波，上 help 上高啲，再第甩手，上啦 ，Mason 上啦 ，Mason 升中啊 ，Mason 升中啊，佢都冇落底點升中，落中啊！成日要去到高嗰度射又驚牛青，射波又冇人攞籃板，即係入球波冇人啱。入嘅真係。有多十球追到啦嘛？有多十球冇追到。捉啦！我睇見到。翻去！我哋咪打高 lap 咁咩？好慢。哎呀！回啊！走開！有個打攞啊！
到死。過去 ，yes，first step，keep it there，good try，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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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y，走啦！走我先，咁樣得。佢哋腳喐咗。射波嗰。咩位啊？屌！落位，4比4啊！又玩呢招人係咁走。Benson，你過去接波係叫佢走啦。開波啦，開輸緊啦！開波！腳拍！係啊！拍住，過去！睇人！出去啦！冇拍 ，OK。射得！唔緊。對，睇。先啦。夠啦！過去。係啊！坐低啊！阻住啊！咁急做咩？贏咗10分。插鋒！他們得幾多？咩位啊？超越！咩射嗰隻啊？有咩 trouble 啊？3秒啊！都有。球證吹3秒。help 波啊喂！Yes， 靚攞 ，OK， 繼續 ，good。喂，唔緊要 ，OK 嘅。High post， 拎咗 high post， 你嘅，係啊，記住 ，Mason good，嗰啲。
Good, good day. Okay, okay, good day. Let's go. Channel. Channel. 走步，夠鐘啦，夠鐘啦。喂，仲未24秒。邊個 kicking 啊？兩個 kick 過喎。粉紅色鞋喎。兩個踢過喎。兩個又踢，人哋踢第一下，佢踢第二下。咁我哋人。踩界！嗰啲唔算踩，佢啲唔算踩，就啲成隻腳踩出嚟。哇！對波啊！波喎呢個。過晒。對波先啊！我休底。落位，俾波。哇！而家呢咩位？喂 Sam 板啊 Sam！ 舉手得㗎啦！咩位啊？啲自己學手做喎，今次都係識得學我有睇到 NBA 喎。後邊落手喎，係呢頭。都唔同啦，都唔同。舉手！你唔好俾人傳啦，唔好俾望你啦，你。教練嚟。喂，歐力啊！有冇騷擾佢啦？人哋打波啊！Hey yo, don't miss that. 頭先 air ball， 咩位？邊層咩射啊 ？air ball。哇！又咗射3分。
歐力歐力，過晒 ，OK OK， 坐低啦，坐低。坐低啦。射唔到，long two，射唔到。又向前去，又向前。對人啦，OK， 冇射啊！哇！hands up， 冇射到啊！哇！呢球都硬淨啦，拳頭。腳位都俾人食埋，冇射！冇射！過場啦，快啲！睇死佢啲路嘅。對波！好運仔喎！加入3分波。係啊。OK， 你再跌遠啲可能夠。如果跌低條線落罰球線可能有一份。Long two 啊！呢有一鏟喎呢次，仲快啲喎。冇人過。右手！冇啦！搶殺啊！射！搶唔到。
開波啦！開波啊！快啲去開波啊！唔停標㗎。自己掟個波俾人，哎走。OK 啊 OK 啊 OK 啊 OK 啊。good foul good foul 嚟嘅 good foul 嚟嘅。波嚟嘅，聽人講。睇得真，你選咩位啊？千美？又睇個波落嚟。夠咗咯喎！一嗰陣時仲俾波球證，做乜咁樣企嘅？出界咯，出界。睇鬼！哇！靚波！佢都唔係3分，壓力。我仲有翻轉頭，大佬！舉直！都話佢交波，佢交波嗰時咧向自己人交咧，可以俾人睇到路嘅。Help ball 啊 ，Quinton，help ball！大嘅做咩佢？而家先嚟發威，一早打咁打呢個波啊！右手！哇！你過晒啊！咁都唔收，撞落嗰度。係啊，即係唔攞嘅之前。開步咩？冧到佢啊！喂，睇住，頂住佢，冇俾入去。右手啊！叉夫！加咩山？而家。到埋上去啦！包喎，伸手出嚟，吹條風俾人啦，逼佢左邊，係啊！
實啦！開波啊！2分鐘嚟，俾波球證，俾球證，球證第幾球啦？邊陣啊？仲嗌喎，想死嘅，我放得啦，真係可以退隊啦！勾手，哇勾手！你值得啦，唔好落手，唔好落手。落咗咯喎！3秒，哇！咁都唔出，得幾年出嚟？咦？佢報仇，佢頂得一球，佢頂翻低佢。頂埋幾分鐘啊？冇啦，冇啊，3秒呢份加油！如果呢份入到就守埋佢。慢慢開，俾球證，出嚟，慢慢開。哇！掂到個波喺度。又俾人加。喂，有數據啊！呢球好波 ，good ball。good ball 啊！我哋罰球唔入㗎啦。喂，唔係你開啊！我要揮！呢份你嘅，係啊。上啦，跑，喂攞！爭少少。